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就嚟玩全民槍戰。我都係第一次玩全民槍戰，係一個朋友介紹俾我嘅，咁我就先入咧，我先突擊啦。用咩登入？就叫象牙暴風。好。係啦，到啦。其實你唔使咁樣諗名噶嘛，跳過啦，唔做啦。嗱，我就係介紹大家嚟玩呢個都幾好玩嘅，就係有佢就俾你一把槍嚟打嘅啫。嗰個槍戰真係好快，要靠別人。死咗！哎呀，我唔知點解我會亂開槍啊！呢度有個人，殺！陳老闆死鬼咗！跟住你收咗我人哋幾多錢嘅我食物？哎呀！嗰個女仔殺咗佢先得！哎呀！死啦你！理得你啊！我都冇血啦，點解19血？19滴血點夠我打啊？呢度呀！死鬼咗！喂，你搶咗啲嘢，死啦你！我4年殺我咁勁嘅我，喂，好鬼勁啊！哎呀，死鬼！想死啊！冇得時間啊！冇嘢嘅名字。死咗第3次啦！好，依家係咁樣啦呀！勝利耶！今日呢，就係教全民槍戰。介紹大家嚟玩啦，喺 PayShop 下載嘅，你可以普通登入，然後之後你又可以喺商城嗰度，係免費嘅，會俾你抽。哎呀，咁嘅手氣，呢個正常嘅，因為每一個新嚟嘅都會抽到呢個。叫你點出去，打開個裝備，撳返去裝備去戰鬥。呢度係會有鑽石攞嘅，鑽石用嚟商城嗰度買嘢，或者呢度領獎品嘅，呢個先領有220粒，而家先領取咗1000金幣先。有免費呢個要 VIP 1先可以免費嘅，咁我哋就要少㗎啦。哎呀，小步容槍穿甲彈冇乜用啦。係啦，好啦，今日嘅全民槍戰介紹到咁啦。如果鍾意我嘅話，鍾意我拍嗰啲片嘅話，咁你哋就訂閱我啦，拜拜。